跟住出場嘅有關淑怡，佢會唱出佢嘅代表作《難得有情人》。89年 ，Shelley 憑住佢呢首《難得有情人》令大家認識，而因為呢首歌經常成為卡拉 OK 最熱門 K 歌之一，所以亦成為樂迷心目中嘅經典。
出自己，仍未忘跟你約定，假如沒有死，就算你壯闊胸膛，不敵天氣，兩鬢斑白都可認得你。當你見到星河燦